咁多平啲得唔得啊？我知，但係突然間你俾啲時間我盡快覆你。喂，又嚟？咩又嚟啊？你第一次就學英文，上一次就學數學，今次唔會話學埋物理啊嘛？你真係料事如神喎，咁都俾你估到嘅？喂，其實你侄仔都咁多科危危乎喎。咩侄仔啊？今次係外甥女。咦，數學你都幫到手，物理你應該都有辦法嘅。唔好望住我。唉，好啦，等我幫下你啦。今日第一個要介紹嘅 Apps 咧，叫做物理公式 Free。喺呢度我哋撳開啟啦，跟住入到嚟咧，我哋揀力學。喺力學呢度咧，佢就會 show 晒所有關於力學嘅公式出嚟，然後我哋撳左上角，跟住咧就會出現分類。例如呢度我哋想揾向心力嘅公式，我哋就揀向心力。咁跟住咧就會出現向心力呢個公式啦。如果你發覺呢個方法都係唔夠嘅話，你想再快啲，咁你亦都可以用上面嘅放大鏡，佢就可以幫你尋找你所需要嘅公式。呢度我點一點放大鏡，然後輸入平拋運動，咁佢就會即刻顯示平拋運動嘅公式噶啦。物理公式 Free 咧，除咗有公式之外咧，其實佢仲係一個超級計算機嚟㗎。咁我哋呢度咧可以點一點工具，跟住力學入邊嘅自由落體。喺呢度我哋只要輸入高度，然後按計算，咁佢就可以幫你計算落地嘅時間啦，同埋落地時嘅速度㗎啦。第二樣嘢咧就係話，如果你發覺頭先嘅公式唔夠用嘅話咧，我哋亦都可以自定公式㗎。例如呢度咧，我哋輸入 C 等於 A 加 B， 我哋想做呢條公式出嚟。咁我哋只要喺綠色呢個地方個加號點一點，然後喺呢個新工具標題呢度輸入你想輸入嘅題目，例如 test。咁跟住咧變量嘅名稱呢度咧，我哋就輸入 A 啦；變量嘅名稱 B 呢度咧，我哋就輸入 B。然後咧工具嘅公式裏邊咧，我哋就輸入 A 加 B， 而結果咧就係輸入 C 㗎。打晒以上嘅內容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按一按上面綠色呢個剔號啦，然後按保存。點樣揾翻佢出嚟呢？我哋就可以喺翻我哋嘅自定義工具呢度，然後就可以揾到噶啦。入到嚟之後呢，我哋見得到啦，呢度呢就係 A 同埋 B 兩個變量啦。咁我哋可以輸入10同埋20，然後再按計算，咁呢就會得出佢嘅結果等於30噶啦。第二個要介紹嘅 Apps 呢，我哋叫小圓手題啦。好啦，我哋呢度撳開啟，入到嚟呢度之後呢，根據翻你自己嘅年級，我呢度呢就揀初二，跟住揀拍照手題。入到嚟呢度之後呢，我哋呢就對住你想要解嗰條題目拍一張照片，撳咗拍照之後呢，佢就會有個藍色嘅方框出嚟，我哋會調節我哋嘅藍色方框，要圈選我哋要解嘅題目，然後按剔好，咁佢就會幫我哋去揾我哋所需要嘅題目嘅解答方法㗎啦。喺右上角呢度呢，如果你見得到有視頻講解呢4個字嘅話呢，就證明呢條題目呢係除咗有答案分析之外呢，仲有埋視頻講解嘅，咁你呢就可以向下就揾得到佢㗎啦。估唔到連物理都有得解，你話依家寫程式嘅人幾偉大啊？當然你更加偉大啦，揾到咁多教學 App。哦，之前拜年嘅時候咧，唔想講嚟講去都係你結咗婚未啊？你份工做成點？所以咪準備啲又有趣又實用嘅 Apps 去拜年咯。如果我拜年嘅時候都識得咁諗啊，我就唔會啊。嗱，你嘅物理咧我就理完啦，我叫你做嘅嘢搞掂未啊？差少少就快得㗎啦。嗱，我請你翻嚟咧就唔係幫親戚溫習㗎，入去做埋啲嘢佢。係。如對本集內容有興趣，歡迎電郵查詢。各位觀眾，如果想學好物理嘅話咧，我哋唔能夠只單憑背公式，一定要理解公式背後嘅原理，咁樣我哋先至能夠學以致用㗎。仲有，學習物理嘅重點唔係要快速解題，而係要理解呢條題目點解用呢個方法去解決。我哋要諗一諗，仲有冇其他嘅方法去解決呢個問題？只要我哋能夠做到舉一反三，將來無論遇到乜嘢嘅問題，都可以迎刃而解㗎啦。現今嘅社會咩都講求速度，學咩都要快，所以能夠靈活運用剛才介紹嘅科技咧，我哋可以做到事半功倍。好啦，由於時間關係咧，今次嘅時間又到啦，希望將來有機會再為大家介紹啲好用嘅 Apps，幫助每一位學生成為真正嘅學霸。